今次呢，就請老媽子去汕頭玩啦。咁呢，我哋由深圳出發去汕頭嘅，坐高鐵，大概2個鐘頭03分咁就到咗汕頭站啦。出咗站之後，第一時間呢，就諗食乜嘢啦。出咗車站之後，轉右手邊呢，咁我哋係搭咗12路巴士嘅，咁就去市區中心。因為感冒啊兩個都，所以我哋就求其食一餐清清淡淡。之後我哋就去咗龍眼街嗰度呢揾美食啦。見到一間鋪頭好多人排隊咁買個水果盤嘅，咁啊水果盤20蚊好大兜下嘅喎，咁幾抵買嘅，所以我都買埋一份啦。咁佢加啲酸梅粉落去啦，同埋嗰啲酸梅汁嘅，OK 嘅，都幾好食嘅，值得買嘅。啲水果都好新鮮，又大兜，所以都 OK 嘅，我哋都食唔晒。行完龍眼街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核盛美食街嘅。咁呢個美食街呢，就喺負1樓嘅。呢個美食街呢，好多品種嘅汕頭美食嘅。咁呢，仲有櫻光冇免費睇嘅。咁個時間表喺呢度嘅。同埋我媽玩得好開心啊，玩遊戲。嗰度有啲台可以買嗰啲嘢食。The sun is shining bright like a colorful aurora. It paints the world in hues of orange and white. 第一日行程結束啦，汕頭之行第二行程又開始啦。有咩啊？一早帶老媽子去食腸粉嘅。仲有呢？有雞蛋，有椰菜，有豬肉，魚糧好豐富。係咪啊？係。有蟲草湯乜嘢啊？有蟲草湯。我呢個係牛肉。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哋就去咗海濱長廊嗰度行下。呢度有幾多當地人喺度散步做運動嘅，同埋做跳廣場舞。有海風，好舒服啊！真係好涼爽嘅。咁我見到啲天黑黑咧，就嚟落雨咁樣，但係覺得好靚喎。啲雲層有唔同嘅層次，喺度散步真係好舒服。散完步之後，等啲雨停咗之後，我哋就去廣場輪渡嗰度搭船去對岸。
OK 啊就周圍行啦，連確石市場都行埋啊！係一個好細嘅市場仔，15蚊一碗都幾多料。食個食，一個筷子。食嘢之後呢，我哋行路8分鐘路程呢，去坐索道啊，或者坐當地人嗰啲電車上去，大概每個人5蚊至10蚊。我選擇呢行路嘅，可以一邊行一邊欣賞風景，所以途中風景係一個意外驚喜，真係好靚。你喺度記得噴嗰啲怕蚊水，好多蚊下。咩一場嚟到數嘅。落咗山之後，即刻搭車去市區嘅小公園鎮邦路美食街嗰度揾嘢食。太貴啦，一個獅頭鵝頭嘅980蚊一隻。咁我去旅行呢，樣樣都話要戒口嘅。最後呢，我哋買咗啲涼茶嚟飲，感冒茶。買一杯涼茶得幫你封好都唔錯。得出個結論淨係食豬，所以變咗係豬腳飯。汕頭第3日，我哋又去返呢間腸粉店嗰度食腸粉。我哋攤有呢個有咩嗰個杏仁啊，支肺，有冷，杏北正唔正？正，又唔係嗰啲欖嗰啲咪欖白冷啊，入咗佢欖喎。嗯，啱嗰睇嚟買嘢，喺度買啲冷啦，要諗啊！純黑的黑面。你要吃什麼？還是要菜單點？學包好好啲。有乜料？係咩？有蛋。食啊！食啊！好有冇食啊？嚇！仲有咩料？水喎，生菜。好嘢包好肉，芽菜，芽菜，豬肉，係啊，生菜、芽菜、豬肉。喺酒店附近買咗個香包嘅。
啊，長女。媽子陳村粉啊！呢個蓮藕湯好正喎，蓮藕粉。你嘅咧？呢個咩啊？綠茶啊，蓮藕啊，西洋菜啊，有菜有肉。有冇寫？食啊！你咪咁樣啊，甜起嚟啊嘛！試下，豬肚啊呢個。到嘛你？誒食啊！誒，好唔好食啊？西洋菜啊，蓮藕、豬雜。好味啊？哎呀，嚇可以飲喎啲湯。可以解核啊嘛，我試下先。解核啊嘛。OK 啊。我粉啊！冧啊！咩跌落嚟啊？OK 啊！